教佢 Wowdy 好似嘅影評，咁啊講下咧火遮眼 The Furious。咁啊，其實睇過真係好唔錯喎。如果用武打嗰個角度咧，武打指數可以10分滿分。咁但係如果你可能溝埋嗰個故事，其實即係睇武打電影咧都唔好但求故事嘅。咁但係如果高要求少少咧，可能就扣1分啦。咁啊，整體都可以有8分嘅。IMDB 咧都高分啊，佢之前過8分嘅，咁依家咧就更加多人投票嘅時候咧，個分數就回落咗少少，就7.7。Rotten Tomatoes 咧爛番茄咧，影評人俾到99%。食咗藥啊班影評人，然後咧即係觀眾滿意程度咧就係97嘅。咁呢套電影嘅賣點之一就係谷行健治啦，個堅持省啦，咁佢即係繼承咗香港武指嘅精神啦，港式武打電影嘅精髓啦，咁啊發揚光大。咁佢之前有幫過九龍城寨圍城啦、導火線啦、殺破狼等等做武指啦，呢啲大家都唔陌生嘅。同一時間咧就伴隨一班神級嘅陣容啦。有李連杰嘅接班人謝苗，講真咧，如果唔係有啲嘅舊圖咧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原來呢個童星，哇！而家咁大個啦，有咗個印尼武術家啦，阿燕魯伊安、Yayan Rohin 咁都成58噶啦，但係都咁身手敏捷咧，都好難得啊嚇！又做國內嘅天才童星啊，楊欣佑啦，咁佢之前喺南京照相館有去，咁我冇睇嘅呢套電影。又或者有咁嘅全面突襲 The Ray 裏邊有個印尼硬漢啊嚇，塔斯利姆嘅 Joe Taslim。咁於我嚟講咧，其實一睇咧，我已經覺得似係 Taken。Taken 就係老豆救阿女啊嘛。咁依家就係武打版嘅 Taken 救心96小時，再加 Hostel 就係即係禁錮咗你啦，又即係娛樂啲有錢人咁計啦。咁又再加埋標人咁樣樣有婦女檔咁樣嚇。好，咁一向咧就先讚後彈嘅，讚係咩咧？呢個真係絕對係港式武打嗰個極致嚟嘅嚇，咁啊推向國際。咁更加難得係咩咧？即係高人健治佢本身係跟阿甄子丹、甄家班咁樣噶嘛，咁佢即係將個港式硬派格鬥嘅 DNA 咧就注入咗一個電影裏邊啦，所以係高密度嘅動作連連係非常精彩嘅。由頭打到尾，拳拳到肉啊嚇！咁當然啦，你睇製作特輯嘅時候，你睇到佢就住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而家電影剪接效果之下咧，就真係拳拳到肉嘅嚇，加埋配音，縫縫聲、嘣嘣聲嘅。另一方面，值得讚係咩咧？頭先我講咗咧，武打電影啦，你點樣將港式動作電影推向另一個層次咧？一定要有新元素、新表達。咁個新元素就係咧，喺我稱為咧就係一個武打嘅人形蜈蚣，好多位都係人搭人咁樣樣嘅，黐埋一嚿啊，但係好睇喎。我所以稱之為武打人形蜈蚣。喺視覺效果嚟講咧，武打電影嚟講，我覺得係首次嘅。呢個此其一。其二就係咧，最終戰嗰5人大混戰咧，其實你當係一個編舞嘅安排嘅時候，其實係異常複雜嘅。跳舞一樣啫嘛，咁大家唔係跳舞，就5個人大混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都係好精彩喎。又喺視覺上嚟講咧，武打電影係未試過係咁樣樣嘅，所以我覺得精彩嘅。第三方面啊，主角啊謝苗啦嚇，頭先我講過啦，佢由童星開始啦，依家大個咗啦。咁依家睇翻佢咧，戲裏邊飾演王偉啦，一個體能極限嘅展現嚟㗎。有個位佢真係好似 T1000咁喪跑喎，即係唔減速係咁跑嘅。都好誇張啊嚇！見佢喘氣嗰度係堅喘氣嘅嚇，即係聽下導演所講，就係武打明星就係要咁樣出盡力嚇，全程投入。咁所以佢都係咁樣催谷啊謝苗啊100%或者120%咁谷出嚟㗎，揾命搏有誠意嘅。咁當然你未必係去到以前係可能阿成龍嗰種 A 計劃嗰啲啊，有時候都揾替身搭落樓嘅，你都未去到呢一種都會錫住嘅依家。咁但係咧喺個角度，即係武打嗰種嘅快感啊、刺激感咧係俾足佢嘅，所以喺武打嚟講絕對可以滿分。第四樣我覺得值得讚一讚咧，就係電影裏邊好多時候咧佢都要借助道具啦、武器啦。咁啊錘仔咧我都覺得玩得都算出神入化嘅。咁你又細有細錘啦，大有大鐵錘嘅玩法，咁各有各玩法咧都特別嘅嚇。即係普通一個工具成為一個殺人武器，帶啲創意之外咧，都有嗰種暴虐感。第5樣值得讚係咩咧？我都係睇一啲導演訪問裏邊咧，佢講到咧有一個場景，佢係一個獨立大廈啦，4-5層樓咁樣樣嘅，咁應該係搭景嚟嘅，但係搭得好似嘅，所以佢哋可以將佢拆樓咁解啫嘛，因為搭出嚟嘅，咁即係有嗰種半個九龍城寨嗰種感覺㗎。亦都喺個廢棄大廈裏面咧，嗰種陰暗啊、逼力啊、狹窄空間裏邊嗰種困獸鬥咧，我覺得係特別精彩嘅。即係唔單止有 MMA 嗰種鐵籠裏邊嘅困獸鬥，咁喺狹窄嘅
走廊啊、細房裏邊咧嗰種嘅格鬥啊，俾人個視覺嘅效果都係一絕嘅。最後仲有一個讚位咧，就係佢有啲淡淡嘅致敬位，我都係睇咧係導演訪問特輯先知嘅。即係譬如話，裏邊咧都有冰廠嘅一角。咁冰廠其實一講到冰廠，我哋就會諗翻係咩咧？咪就係唐山大兄咯，喺泰國裏邊個冰廠就透過用冰嚟運毒啊嘛。咁今次咧佢又唔係話運毒嘅，但係都有冰廠音樂。咁一睇嘅時候咧，係即係好似默默咁致敬翻咧以前啲武打電影。咁除咗唐山大兄咧，又或者阿李小龍。佢1971年嘅 Long Street 啦，就係盲人追兇嗰個嘅服飾，咁依家都着咗喺咧印尼舞蹈家嘅身上邊啊，咁亦都係一個默默嘅致敬位，咁我覺得係特別嘅，所以當係一啲老派啊或者骨灰級嘅彩蛋咧，其實都睇得過癮嘅，即係除咗武打之外，有一啲致敬位係睇得開心嘅，賞心樂事。好啦，讚完之後咧，就到少少彈多多趣。咁彈係咩咧？導演就話啦，呢個武打電影咧係寫俾香港武打電影嘅情書，寫俾香港人，送俾香港人嘅。但係佢越咁講嘅時候咧，有時係越係心裏邊有一陣陣嘅隱隱作痛啊！因為無奈佢係反映咗咧，即係香港嘅困境啊！冇錢，咁呢套電影好明顯係國內出資啦。咁然後咧，可能為咗慳成本，就去咗泰國拍啦。咁即係有少少係香港雲，但係外國製造咁樣啦，你都要靠日本人谷行健治咁樣幫你拍㗎。咁我唔係話對日本人繼承咗我哋嘅武指精神唔好，唔係呢回事。但係調翻轉，我哋真係冇一個香港武指可以承接呢樣嘢嘛。但係要靠健治神嘅時候咧，我一總係覺得有啲有啲可惜咁樣嘅。即係幾時我哋有一個本地嘅武指可以揚威國際咧？即係可以承接翻以前可能袁家班啊等等啦。所以睇下嘅時候咧，多少都有一種唏噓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另一樣有個彈就係咩咧？有啲特嘅意識形態啊，即係譬如有個位咧，阿女咧就睡阿爸啦，戲裏面王偉啦，睡阿爸跟住一齊翻國內啦，咁阿爸就唔係咁想啦，咁又喺個電話裏邊咧同啲親戚對話，咁個親戚就話翻嚟啦，一齊同阿女翻嚟啦，依度好安全。咁我覺得你咁嘅意思係咪即係其他地方唔安全咧？又或者拐帶兒童只係其他地方先有嘅，國內係一啲都冇嘅，咁你自己諗啦。所以啲特嘅對白咧，我就覺得怪怪的啊嚇。第三樣咧就係有啲嘅文戲或者對話咧老土兼肉麻嘅，因為個設定咧就係即係戲中嘅王偉啦，咁佢就係因為意外咧就講唔到嘢㗎，咁佢可以好快學到手語，我覺得厲害，同埋。因為佢講唔到嘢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阿女幫佢講晒啲心聲啦。咁往往就係咧，我覺得阿女講得太多，即係太多情感宣泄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咧有啲係太過肉麻兼老土嘅，有少少係咁樣。仲有咧第四個彈咧就係一啲無視物理嘅鐵頭功啦。我係鐵頭功咁，即係裏邊真係有鐵頭功。你成個大鐵錘剝落個頭度，即係點會唔爆咧？你自己諗啦。係頭骨硬啊，定係個鐵錘硬先？係咪啊？咁你咁揼落去都唔死得人咧？咁呢啲又係某某光環咧，有啲嚇。咁我覺得呢啲位係爭啲。我明白即係動作電影係要誇張嘅，但係有啲位咧可能誇得滯。我記得啦，健治散咧喺科學嘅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訪問過去咧，佢話依家將個武打電影大概可能7成到6、7成到誇張化就啱噶啦。即係你打拳，你仲係企喺度嘅時候咁唔好睇噶嘛。但係你打拳一嘢飛咗幾條街嗰度誇得滯，咁6、7成誇誇地咁飛出去咧，撞落埲牆再打低，咁差唔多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咧即係鐵頭功咧，鐵錘打落個頭都冇事咧，我覺得有啲 over 咗嘅。同埋有時太仁慈啦，唔補多都冇可能噶嘛。個衰人瞓咗落地，你應該醒咁點啊？係我又加多腳啦。同埋游繩落去又唔綁實條繩咧，呢個都係得啖笑。最後有一個彈就係咧，佢話係3級片咧。你話斷頭斷肢都有嘅，咁但係啲傷口冇 close up 啦，或者啲斷頭位咧，其實都係朦朦朧朧噶。所以喺我角度咧，唔係咁3級嘅其實
你話可能都係有斷頭斷肢咁，但係太遠距離，佢唔係 close up 嚟嘅。同埋你話血量係咪有啲真係好似噴血咁樣咧？花灑式嘅都冇乜啲咁嘅鏡頭嘅。所以其實我自己角度咧，你話係3級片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幾保守下嘅3級片但係都睇得爽睇得過癮嘅。所以總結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套應該係泛亞洲嘅動作片，亦都係巔峰之作嚟，因為佢牽涉到唔同嘅演員啊。我相信有馬來啦，有泰國啦，依家有國內啦等等嘅。咁如果係衝着為咗動作場面入場咧，我覺得絕對係值回票價嘅。我真係有一個衝動想再去睇一次，唔係講笑，即係同 Michael Jackson 嗰啲一樣咯。因為嗰啲編舞真係實在太複雜。咁依家一樣，你個武術指導實在非常之複雜，但係可以一氣呵成咁，你當係1個鐘頭40分鐘咧，無間場咁樣係高密度式嘅動作連連，其實係好睇嘅。只不過可能即係某一啲位，可能故事嚟講，可能佢即係抄翻係 Taken 啫，抄翻係 Hostel， 又抄咗標人啫。咁但係整體咧，我覺得值得入場嘅，8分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